上一集咧同大家講到香道嘅時候咧，就講到送香嗬。咁亦都有朋友會問啦，其實送香有冇分話送臥香或者係送蠟香咧？咁其實隨得你送香個人個心意啦。咁有啲人就會覺得如果送玉香啊咁樣，佢就細細支啊，好骨子啊，咁啊攜帶又方便啦。咁啊同埋點嗰陣時咧，香灰就會冇咁多，因為佢始終少咗支骨啊嘛。咁但係如果你話送蠟香嘅話咧，咁佢始終就係有一支骨喺度啦，咁有啲人就會覺得送禮好似一個膠袋唔係幾好喎，咁我哋就可以送臥香啊，或者係可以送呢啲有紙盒包裝嘅蠟香啦，咁佢一樣係好大體嘅。同埋送香最主要係送俾一啲自己志同道合嘅人啦，同埋一啲值得自己尊重嘅人咧先送嘅，唔係話係又送咪又送，如果唔係佢都唔知佢中唔中意嗬。同埋送香亦都可以出自於一種關心嘅，咁啊可以講啲例子俾大家聽下。鬼揞眼同埋眼大睇過龍咧，呢兩句說話可能好多人都會成日講啊，掛喺口邊啊，咁啊成日提住。其實兩件事咧，如果分得好仔細嘅話咧，鬼揞眼你可以將佢變為一個玄學咁樣嚟到話咧，就係話淨俾鬼揞住咗隻眼啦，乜都睇唔到啦。如果用科學角度嚟分析嘅話咧，眼大睇過龍咧，我哋就可以話佢呢個人注意力唔集中啊，心神恍惚啊咁樣。如果將鬼揞眼同埋眼大睇過龍撈埋一齊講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用營養角度嚟到分析，話佢係肝弱，肝唔好就會影響隻眼睛。咁有啲信玄學嘅朋友咧，佢哋就有啲口頭禪啊，譬如有陣時揾嘢揾唔到咧，咁佢就會好自然咁樣就對住個佢想揾嘅範圍咧，就會喺度講一聲。嗱，唔好玩啊！拎翻出嚟俾我吓。咁有陣時得唔得都好啦，總之最緊要係揾翻啦，嗬。嗱，咁喺呢度咧，有同大家分享一件鬼揞眼嘅真人真事嗬。咁啊，話說咧，有一對年輕嘅夫婦咧，咁啊，因為初次置業啦，咁啊好開心，去到某一笪地方度睇樓，咁啊見到嗰間樓之後咧，就周圍嘅環境覺得好舒服啊，咁啊就即刻當日就落咗訂金買完之後咧，日頭啊成日都好開心啊，咁啊然後晚黑就走去再睇嗰間樓，去到再睇嗰間樓嘅時候咧，就覺得好奇怪，咦，點解對面原來係寶福山，但係佢哋居然睇唔到日頭嗰陣時。呢對夫婦入咗去住之後咧，最初出現問題嘅就係個女主人先嘅，因為可能個女主人咧體質比較敏感啲啊，咁啊容易招陰啊，因為女性都係容易招陰啲噶嘛。咁佢有一晚瞓覺，瞓到半夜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一副完整嘅骷髏骨頭踎咗喺佢床邊嗰度食嘢。咁當然好驚啦，咁啊然後就即刻叫醒佢老公，就同佢老公講話旁邊有副骷髏骨頭喺度食緊嘢啊咁樣。跟住佢老公都好大膽，即刻開着眼燈起翻身望下，呢個唔係骷髏骨頭嚟嘅，老婆，呢個係一個收音機嚟嘅。咁個太太就唯有當自己瞓到半夜眼花咁啊，當冇事發生繼續瞓覺啦。咁啊，跟住奇怪嘅事咧又嚟咯。咁啊，隔咗個零月到啦，咁啊輪到個先生出事啦。無端端個肚好痛，跟住就去睇醫生啦。咁啊，去到法國醫院，跟住就話佢盲腸炎，要即刻要開刀做個手術。咁啊，當然好彩就係個手術都好成功，但係都已經嚇餐懵啦。但係最後咧，對夫婦都冇繼續喺間屋嗰度住，咁啊好快都賣咗嗰間樓，就搬咗第度住啦。嗱，再分享多一個故事嗬，咁啊兩夫婦啦，咁通常咧其實女性嘅體質係偏陰嘅，所以會比較容易敏感啲，比較招陰啲嗬。所以如果體質較弱嘅話咧，就唔好周圍去啦。咁佢哋嗰兩公婆咧，嗰次就撞啱係農曆七月就走咗去啲酒店嗰度住。因為平時咧，佢兩公婆咧都知道個太太咧個體質就比較虛弱啲啊，同埋陰啲啦，咁啊容易招惹嗰啲古靈精怪嘢嘅。咁但係嗰晚咧，佢太太反而到間房度咧就係唔覺得有問題，同埋就好快就瞓着咗覺。咁啊相反咧，佢先生咧嗰晚又瞓唔到啊，但係調翻轉頭嗰晚咧，佢先生就真係唔知點解就見到好多嘢係咁走埋去摸佢個太太。咁但係佢先生就都好大膽嘅，咁啊成日用一手咧咁樣就撥開嗰啲東西啊，就唔好俾佢掂佢自己嘅太太啊嘛。咁佢以為咁樣就詐睇唔到啦，就撥走咗，等佢哋唔好摸佢自己個太太。但其實如果喺我哋玄學角度嚟講咧，男人不嬲陽氣咧都會強好多嘅，但係反而嗰晚咧佢個先生係見到咁多嗰啲東西咧，反而係覺得更加有問題咯，因為佢個陽氣係蓋唔到個陰氣，反而俾個陰氣入侵。
跟住佢兩公婆咧喺出邊搞嚟搞去，搞成年都搞唔掂，跟住仲將啲陰氣咧帶埋翻屋企，咁啊連個女都牽涉埋，咁啊搞到個頭都暈埋，唔係講笑。我哋拜神咧就有一個習慣嘅，如果我哋出門啊遠行啦，我哋一定會燒翻3炷香，冇蝕底嘅，真係噶，講定俾佢哋聽先，幫幫手，照住睇住。嗱，平時隨身攜帶咧呢2支法寶啊嚇，唔少得噶。呢個係沉香噴霧啦，你可以噴你個空氣啦。咁呢個直接可以係踩喺身體嗰度嘅，咁佢都係有沉香喺度。咁沉香有咩用啊？辟邪咯。嗱，咁頭先都有提到啦，眼大睇過龍啊，或者係鬼暗眼啊，咁啊你可以用玄學嘅角度嚟睇佢，亦都可以用科學角度嚟睇佢。咁如果我哋用營養個角度嚟睇佢嘅話咧，咁佢個肝就係弱啦。肝弱咧，佢除咗隻眼睛可以體驗到出嚟嘅嗱，眼黃啦，或者係皮膚黃啦，跟住會腳腫啦。同埋肝弱咧有一個好大嘅特徵就係點樣咧？佢好似瞓極都瞓唔夠咁樣嚟，一味得個瞓字就唔肯食嘢嘅喎，好得意喎，搏命喺度瞓覺。嗱，一個名詞咧叫做苦瓜肝啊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。苦瓜肝其實就係講緊個肝。苦瓜肝嘅意思即係話兩個嘴咧永遠都係向下。永遠都係向下，唔會向上，因為佢個肝咧太過疲累啊，唔舒服啊，所以就永遠都向下，所以叫做苦瓜肝，都係呢一個名詞嚟嘅，即係佢個肝係出現咗問題。嗱，我手呢盒揸住係咩咧？呢盒係牛樟枝啊，咁裏邊咧佢係有冬蟲夏草同埋有埋茯苓枝喺裏邊嘅。咁牛樟枝嘅成分咧就係最高，咁因為牛樟枝咧係出咗名係愛嚟護肝係一流。嗱，呢盒3合1嘅牛樟枝咧，咁係馬來西亞嘅出品嚟㗎，專門針對肝臟，同埋佢有茯苓枝喺裏邊啦，咁啊幫埋個氣管，咁仲有就係冬蟲夏草啦，就可以強翻個腎嘅。咁所以呢盒3合1我哋送禮咧都係好。當你見到你自己想關心嘅朋友咧，咁啊覺得佢好似有啲唔係好對落肝嗰個特徵咧出現咗問題嗰啲，你就可以好關心咁樣送一盒俾佢啦。咁呢個咧我要標榜下，佢唔係藥嚟嘅，佢係食品嚟嘅。咁如果再體貼啲嘅話，咁你就送紮香俾佢咯，送紮香俾佢，因為唔知佢係正定係邪啊嘛。咁啊兩樣一齊加埋咧就最穩陣啦。